呢個扮凡爾賽宮，呢個唔係啊係扮羅浮宮，呢個扮鐵塔。我哋嚟咗呢個，咦唔係喎，呢個唔係商場名嚟嘅喎。呢個我哋去咗嗰個 Grand Juliana 嘅商場，零法文、零西班牙文。呢度已經開始講緊西班牙文啦。頭先啲職員已經係講緊西班牙話咯。哇！我諗住嚟個叉個電啫，點知嚟咗個 Outlet 喎。係咯。video。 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係啦，咁我哋亂入咗嚟一個 Outlet 度喎，因為叉電嘅隔離一個好巨型嘅 Outlet。咁我就即刻又衝入嚟啦。原來咧又可以帶狗仔嚟嘅喎。哇！吹吹喺商場入邊行啊！係啊，後邊仲有個假嘅巴黎鐵塔添。喂，咁我哋睇下呢個 Outlet 究竟有啲咩嘢？好。好啦。你幾多足球想過去？哦，你想踢波啊，阿春？阿春話帶我入嚟呢度做咩啊？係啊，呢度咁多人嘅，關我咩事啊？呢度多人過東涌嗰個 Outlet 喎。阿春，有 Mango Outlet，我去望下個 Outlet 價係咩價位先。一件西裝褸折咗係48歐9啊！呢件咧，哇點着啊？哇20歐！咦，咁似啲春衣衫款嘅，春衣係咪成日喺度買衫㗎？48歐9喎，折完都要幾廿歐啊，好鬼貴啊！你都去翻 Primark 啦。係啊，有 nail 喎。你睇咯，咁靚嘅，但係坐到有啲逼咯。比薩斜塔，係喎，比薩斜塔，睇嘅，係啊，做咩？做咩？佢個招牌慶祝，你做到好似撐艇咁。佢係咁樣噶嘛30% off 喎。Nike 嘅拖鞋咧，阿春，你喺度玩咩啊？我已經聽到西班牙文啦，係咪？西班牙文嚟㗎。唔係法文嚟㗎，會捲你，會震㗎。睇唔到幾錢嘅喂。因為由法國揸車去西班牙，喺入境西班牙嘅時候係唔會有海關，所以連我哋自己都唔知究竟幾時已經入咗去西班牙啦。睇唔睇到啊？我睇咗好耐都睇唔到幾多錢。唔知。喂，呢個幾靚喎！咁靚嘅？幾錢啊？幾錢啊？哇！Outlet 都咁貴。104.99折咗咯喎，成1000蚊。阿出你望下自己。呢個靚女邊個嚟嘅？正常價咯，嗱呢一對 Air Force 60幾歐，差唔多咯，正常價咯，我覺得係。唔算特別平啦，唔係抵啊！唔算特別抵啊，係呢啲價錢，如果佢40幾就抵啦。阿春揾緊嘢玩啊！104啊，呢個呢對有啲抵喎，104，但我唔中意藍色喎，有黃色啊，黃色會貴啲嘅。呢個89啫，即係青 BB 喎，89、97，我呢對抵啲啦，97，未去到必買嘅地步嘅呢個。
喂，我已經見到啲類似我要嘅嘢啦。阿春，我哋又嚟啦，89，都唔係特別抵啦。係咯。我成日買嗰啲款咯，呢啲橙色44磅9，喺英國買44歐多呢個價， 20幾歐咯。唔係英國買20幾磅咯。英國平啲喎。呢對啊？呢對啱阿春。阿春話唔要啊，着唔着啊？唔着鞋啊。啱你着喎。係咪嘢？咩嚟㗎 ？Nike 啊。唔要。哇！呢個啊？阿春，你搭 lift 啊？阿春驚唔驚啊？驚。唔驚嘅。阿春搭 lift 嘅經驗多過我啊！我哋去咗隔離嗰個商場，呢個勁似馬鞍山商場咧，湖船木馬呢度勁似。好啦，我哋又坐低咗啦。呢個歐力嘅一間 coffee shop， 好精緻嗰啲嘢，特別呢個好得意，一個甜筒型嘅一個甜品，好靚喎。中間朱古力慕斯嚟嘅。係咯。跟住仲有呢個蝴蝶酥，朱古力蝴蝶酥。跟住加多個 cappuccino 同埋一個凍嘅 espresso。咁阿春咧就有水一杯。係啦。睇咗當食咗啦，你好唔好食？好食，染滿晒朱古力嘅蝴蝶酥，入邊有脆嘅喎。食零食咯。阿春食零食，佢又有個專屬位置。阿春有米芝蓮嘅零食，米芝蓮牛肉 A5 和牛。Porque aunque por fuera esté tostado, por dentro no está curado, ¿no? Es que mira, yo creo que啖唔啖朱古力啊？都幾好食。係咯。哇！呢個係咪增肥之類嚟㗎？係好食，但係好醉酒。好搞笑呢度。咦？阿春咧，我哋影下阿春先。阿春喺呢度。消失咗。阿春咧要瞓覺喎，頭先佢攰到食飽抽筋啊！嘢啦，係啊。呢個簡直係似係樂富大排檔呢度。即係你幻想下呢度係食緊啲大排檔嘅嘢就差唔多啦。我哋呢度唔係喺市中心，我哋喺酒店附近。哦，即係話係啲比較比較平民啲嘅，係啊，比較平民啲嘅地方 ，local 啲嘅。係啊，我完全感受到翻香港嗰種熱鬧。去咩陳根記嗰啲咧嚇，哇，一模一樣，一模一樣。係直頭嘈到你聽唔到自己講乜。呢度嘅呢度係大排檔。係。我呢度後邊咧係全部都係呢間餐廳嘅顧客，佢哋位咧嘅台面咧都 full of 酒樽啊、啤酒樽啊，完全玻璃樽滿晒成張台，超誇張咯。咁啊，平時咧因為揸車關係咧都好少飲啤酒，咁啊今日見我夜晚咧唔會揸，咁我今晚咧唔會揸車出去啦，所以咧就可以飲啤酒。另外咧想講下呢間餐廳咧，原來咧同一個名咧有幾間喎呢度，好奇怪，有分高檔啲啦、中檔啲啦，同埋大排檔啲嘅喎。我哋嚟咗呢個大排檔嘅，但係我見啲嘢食咧其實一樣，啲職員咧都係行嚟行去。但係個價錢係唔一樣㗎，爭少少啦，因為你坐得舒服啲同冇咁舒服㗎嘛，所以價錢咪唔同咯。由於阿春已經淨係想瞓覺，我哋就唔捉佢起身講嘢。好啦，生蠔嚟到啦，估唔到佢擺盤都幾認真喎。我以為佢會一隻碟咧擺晒6隻㗎嘛，佢真係諗住係一人一份，所以咧2隻碟，我唔敢食喎呢個，太俗。食咯。係咯，頭先嘅生蠔咧乜都冇落，都好食。
證明真係幾新鮮啦。同埋咧，呢個好似冇記錯，佢話係咪3歐一隻啊？5歐一隻。咁咪有啲貴啦。好似係冇記錯。咁咪有啲貴啦。不過冇辦法啦，有人開埋俾你喺餐廳嚇。哇，都爽口喎，OK 喎。但係呢度係咪真係唔興落嗰啲 Tabasco 嗰啲嘢嘅咧？落得唔落都 OK 嘅。係咯。阿昌忍唔住咯喎，喂！喂，呢度唔關你事㗎。喂！係咁食啊？我唔知係咪咁食啊？喂！國大冇啦。好食喎呢個。真係㗎？酸酸地咯，我覺得。但係佢係嗰啲調味料嚟嘅啫，唔係嗰個嚿肉酸。嗰啲調味料有啲少少酸，幾開胃我覺得。呢度有個脆餅，跟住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我都唔知係咩嚟嘅，冇做功課。又幾好食喎！係啊。佢頭先咧叫做 stick tata 咁樣嘅，好得意啊！佢講得。阿昌話唔關我事，我想瞓低先。個扒咧上邊喎，好頹喎，同 Google 啲人影出嚟爭好遠喎。阿昌點解你咁慘嘅？你頭先食咗三文魚嘅咯喎。好吸引咧！佢話有咁多牛肉喺度。我哋頭先咧翻到去酒店咧 check in 咧，就嗱嗱聲整咗個蒸三文魚俾阿春食。所以佢其實係食咗成條三文魚噶啦。係啊，佢食完我哋先出嚟食嘅。咪咯。仲嫌唔夠係咪啊？我哋睇個樣都知佢衰啦。medium 70啊，差唔多。不過我唔係好介意。我好介意喎，咁熟嘅喂。同埋好乾啊，乾真真咁。一般呢個真係一般，同佢樣一樣，好乾。其實邊有人嚟西班牙食牛扒咧？我知啊，但係唔知點解今日好想食扒。可能肚餓。想食唔好食啲，唔好食好多肉，所以有啲掛住啲扒啫。好啦。同埋咧，其實我想食西班牙海鮮炒飯，但係冇理由今日喺呢個咁 local 嘅地方食噶嘛，都係留翻喺市中心啊，喺巴塞隆拿市中心試下啦，係咪？因為今次咧有個波友咧叫做卡神啦，咁啊卡神抗藝咧就早2個禮拜嚟咗巴塞隆拿啦。咁佢都好好啊，推介咗幾間餐廳叫我試啊。咁我睇下可唔可以聽日或者後日咧都抽時間試下佢介紹嘅餐廳。牛扒食唔食得啲啊？中間嗰啲啦。好啦，我切俾佢啦。係咯，切啲。你自己切呢個。喂。我唔好俾啲面俾佢咯，面底。諗都唔使諗啊你。側頭啦佢已經。佢話又破解咗一樣嘢啦，台面上嘅嘢牛扒喎，原來我食得嘅。反搓下嚿肉先，核突啦你！我睇下有冇啲鹹味啊嘛。咁你覺得有冇啊？中間冇，有都俾我啜咗。核突啊！我為你着想阿春。阿春咧又成功破解咗台面上面嘅其中一樣嘢食啊，因為係旅行啊，係破下戒啦。牛扒啫我，豬扒唔得啦。唔係牛扒，佢平時都有食㗎。有，冇調味嘅。係咯，因為咧阿春咧，如果佢冇食過嗰樣嘢嘅話咧，佢係唔會想搶住食嘅。但係如果佢食過嗰樣嘢，佢之後再見翻咧，你冇俾佢食咧，佢就會嬲豬嘅。係。
喂，我哋而家由天光去到天黑，食到天黑啦，依家9:20，9:20就係天黑啦喎。但係依然係咁多人咯。阿春好 focus 啊！咁啊，我哋評下分先。最高分咧就係呢個塔塔啦。生蠔 OK， 唔算話必食，可以試下。牛扒一般般，可以唔嗌嘅。純粹我今日想食牛，所以我試嗌牛扒啫。咁呢間餐廳咧，如果係離開附近都可以試嘅，又唔使專登揾嘅，我覺得。因為咧呢間餐廳其實喺我哋住嗰間酒店行出嚟大概10分鐘左右。10分鐘係啊。係咯，咁就唔係特登過嚟嘅。係啊，唔係特登過嚟㗎。阿春，你做咩揾背脊得住爸爸？食完。係 ，OK， 我哋估中咗70-80之間。 ，very good， Very good。 Thank you very much。知道起身喎。食完啦，春，走咯。你影埋嗰間。行過幾步路咧，又見到同一間鋪頭，又喺呢度啦。翻咗嚟酒店啦，我哋。係啊，我哋食完飯啦。咁啊，今餐飯咧，我哋開估究竟係幾多錢咧？我哋估得好接近啊。大家都係估7字頭。冇錯啦，就係76歐2嘅。咁其實不過估唔到咧，係啊，最估唔到係原來係最貴係個生蠔喎。係喎。係咯。咁如果俾我揀一次咧，我就唔會嗌佢嘅，因為好普通啦。你屎忽痕想食？係啦，即係唔係話唔好食嘅都 OK 啦，不過唔係好特別嘅，唔係好特別嘅，係咯。今日咧第一餐喺巴塞隆拿呢一餐咧，我都好滿意嘅。都唔錯嘅嚇。咁啊，希望聽日食嗰餐更加好食啦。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好攰啦，要沖涼休息下，聽日再出去活動啦，聽日再出去行景點啦。好啦。好。頭先翻到酒店咧，跟住春媽話漏咗個袋喎，咁啊即刻同佢去翻餐廳度攞。好彩餐廳職員咧就收起咗，如果唔係咧，應該會唔見㗎啦，應該俾人攞咗㗎啦。依家行翻酒店先。哇！一夜晚開始少人啦呢度。好啦，拜拜。